你做咩唔行嘅？清楚啊，好清楚。有咩事？我老婆喺嗰邊，我唔方便俾你睇到啊！你直去啊，直去啊！你唔好介意啊，我要縮落去啊，我。你直去九龍塘浸會司機，唔好意思啊。九龍塘浸會。九龍塘浸會。唉，屌你老母，好似做賊咁我依家。唔該你啊，司機。你個鏡頭係咪射到裏邊啊？係啊。你遮唔遮得？因為我做緊嘢，我唔方便上嘅。就唔就到？我唔係賊啊！你放心，我唔係賊啊。我呢個唔上雲端嘅。唔係啊，我費事啊！屌你老母，我真係唔方便㗎，我大佬。司機，我咁樣擋一擋得唔得？你放心，我唔係賊啊。OK。我冇惡意㗎，我唔係壞人啊。唔該你先啊。等陣過完浸會過金漢大廈嘅，佐敦得唔得？金航。啊，佐敦金航啊，唔該你。你快到就快，可唔可以？阿司機。聽到。唔該你，唔該你。你放心，我有整啊，有查證啊，唔該你啊。因為我好趕，我冇辦法，司機唔該你。攞來，公園。數啊！咩澳門有㗎？你上次嗰3千名找俾我喎。咁睇你繼續落車，仲有交通。你行翻同前途咯，你嗰個美國銀行大廈下角度嚟㗎嘛。